咁我啱先問咗靚仔啦，20蚊一鋪，令吉唔係人民幣，咁都可以嘅。不過今日應該唔會。異域風情啊！咩味咧？一言難盡。茶嚟嘅，萬金油加奶茶嘅味。哇巴咯！咁啊，佢仲有呢個咧就炒飯嚟嘅，同埋有醬汁。哇！唔得佢咁多個貓。咁我呢一盒都唔平喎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同翻到吉之島。落咗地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係吉隆坡機場嚟嘅，咁啊應該係第2航站樓。我哋咧就打算咁嘅，已經12點啦，咁我哋唔會再坐嗰啲巴士出去啦，我哋會坐如果係香港叫機鐵啊，即係機場快線出翻市區。咁我哋訂嗰個酒店咧嘅 KLCC，即係雙子塔附近嘅民宿。跟住啊，機長行應該都冇錯㗎啩。哇，機長都平時好有好食啊！右邊呢位係 Fit 都有不少餐廳㗎，佢哋喺嗰度咧。個女咧而家睇緊地圖，邊咧等上飛機。航空咧係教曉咗我哋內地人咧如何去東南亞旅行嘅。有好多嘢咧係好新奇古怪，但係即係慣例嚟嘅。咁佢哋亞洲航空咧同外邊航空公司有少少唔同，譬如話啲餐飲啊，佢唔係免費預先訂咗啊，咁係有唔同嘅。包括咧有啲內地年輕人其實就唔係好識啦，佢唔知道一啲點樣操作嘅細節，我就不多講啦。如果唔係又覺得好似阿輝你好識咁樣咧咁。無謂啦嚇，點行跟住？我都係一知半解嘅啫，只不過就啱先喺飛機嘅時候睇翻啲相啊，原來都好多年未飛過出嚟外邊啦。嗰啲機場啊、各種啊啲樣啊，全部都唔同晒嘅。嗱，買4送1，呢邊又有漢堡王。我哋而家唔肚餓啦，係嘛？未使住，我哋出到去市中心先啦嚇。因為我哋訂嗰個民宿咧，即係按慣例啊，唔似內地。內地夠鐘啊，開門9點你都可以入住嘅。朝頭早講緊係咁啊，其實咧嚟到呢邊咧應該3點先至俾我哋入住嘅。我哋先去擺啲行李再算。呢個抵達嘅航站樓咧都好多餐廳嘅喎，又有啲小食咁嘅喎。嗱，前邊仲有舊街場添，又或者呢邊有飲咖啡㗎啦。根據我喺網上面揾到嘅資料咧，喺呢度直接就可以坐到去中央車站嘅。咁我哋喺中央車站咧就再轉天鐵，好似係坐3個站就到啦。因為我琴晚全部揾過晒資料嘅。咁啊，坐呢個快速嘅火車咧就貴啲，好似要50令吉一位嘅。去到睇下係咪嗰度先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啦，應該就係呢度啦，係咪？就喺呢度買飛啦，我估有陣時係直接過去坐咧，比喺沙巴咧、亞比咧呢度就大得多啦。但係咧嗱，我哋坐過一次，不多嚇。邊個航空公司邊度接行李最快咧？大家估唔到喺香港，佢哋計得係好準㗎。你一路行到咧，啱就攞到㗎啦，係啱㗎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得唔得咧？我哋先係去過洗手間嘅。唔知到唔到得到咯？唔係啊，呢個係古晉飛過嚟嘅，上面有寫嘅。嗰邊都唔係啊，仲未到啊，係有寫嘅。以我理解嗰個意思咧，紅色字嘛，應該係未降落嚟啦，未卸低貨，係咪？唔見嘅。未卸啊，都話A145嗰個咪係咯。我哋坐咩？哦，睇到啦。係嘛？嗱，紅色字啊嘛，未褪到出嚟啊。又幾快喎嚇，啱好，但係冇香港咁完美嘅，呢度都算快㗎啦。指引都清晰，上邊見到啦，巴士啦、的士啦，又或者係坐個 shuttle bus 啦。咁我哋坐最快嗰個嘅，右上角嗰個有顏色嗰嚿咧，咁啊應該就喺呢度出嚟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呢度係金仔同佢大佬喺度捉伊人嘅地方咯。
應該冇記錯，但係都當然唔係呢個位置啦嚇。一降落嚟都見到有賣電話卡㗎啦，嗱前邊有 Hotlink， 咁啊應該就係呢邊過去嘅。哇，好似似曾相識，但係有幾陌生嘅感覺咯。講下啲鋪頭肯定同以前係唔同。有 food court 添，咁啊如果肚餓可以喺度食啦。又或者的士啊要去2樓第3道門，咁我哋唔的士啊，我哋繼續喺度行，1分鐘就到啦。佢話，仲有名創優品，荔灣區嘅公司，勁唔勁啊？荔灣區係啊，龍津路啊。我一直以為係有咁唔係啊，龍津路啊，仲要係好笑唔好笑啊？呢個名創優品啊，中國牌子嘅都有，見到啦，係啦，特急電車、直通快鐵啱啦，餐廳嘅喎，賣衫嘅一切都有，可以喺度玩好耐嘅，仲有酒店添嗰度，不過價錢應該唔大量嘅找換店。我估會唔會喺呢度咧？嗰啲集市添，竟然都仲一定係走嘅時候，如果有錢使唔晒，就喺度可以使到好多咯。又或者突然間你冇相機嘅話，都可以喺度滿足你所有嘅要求咯。叉電啊、keep 啊都有，幾方便。咁啊就喺呢度買飛啦 ，buy ticket， 係去呢個啱啊？係咪呢個？係最近嘅站係咪呢度㗎？係啊，中央廣場啊嘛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應該係啦嚇，應該冇錯啦。呢度係啦，佢好少少。係啊，跟住我唔記得自己跟住等陣仲要去邊啦。總之仲有3個站嘅，嚟到呢度就係咁咯。哇，好複雜！我哋要坐天鐵嘅，嚟到呢度之後，中央車站去到先講。店員哥哥態度非常之好，不過有小問題咧，就係唔收現金嘅。好彩有 Apple Pay， 或者咧我係可以用支付寶或微信嘅都得。咁呢個係最快嘅，多中國牌子啊！嗱，呢個四川嘅雪冰城，你知唔知買雪冰城係邊個省嘅？河南省嘅，係啊，好似係信陽市，我唔記得肯定唔肯定啊嚇，真係犀利。應該係坐左邊嗰個嚇 KL， 係啊，中央。喂，如果右邊嗰個平嗰個？右邊唔係啊，要轉車㗎，要坐咗一半再轉㗎。都複雜。梗係複雜啦，大城市嚟嘅喎，大城市喺大亞洲裏邊大城市嚟嘅喎。係10條線。哇，兜到我要慢慢睇下先啦。查到啦，嗱，我可能我讀音係會錯㗎嚇。綠色呢條線，我哋落咗車之後，去呢啲叫蛙閘春蘭站，綠色嘅。睇下啦，呢度呢個睇唔睇到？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，要行過嚟，不過都係室內嘅，一路坐到嚟呢度。OK， 如果咧我哋而家咧紫色呢條線啊嘛，睇唔睇到啊？紫色呢條線啊嘛，咪停，我哋喺呢度坐一個站，跟住直達啦，咧就單軌。單軌個 KL。我哋上次坐過啦， BRT 又有，仲有 BRT 啊！咧我哋架車到咗啦，咁啊上緊車，哇！呢啲車好靚喎嚇，有啲似高鐵咁啊，係嘛？似但唔係啦，應該冇分頭等啦吧？係啦，跟住靚，應該係啦，上啦！終於上咗嚟列車啦，咁係有頭等嘅原來。嗱，先生趌個頭出嚟嗰度就係頭等嚟嘅啦。不過其實都冇乜所謂啊，頭唔頭等啊！架列車唔係好長，除咗你張飛咧買咗有1個月有效期嘅，係快咗30分鐘咯。係啊，半個鐘就去到市區。60公里，哇！呢個時速都好快啊！而家12點半多啲，1236，咁佢係寫1235開車嘅，啱啱好啊！嗰度又係其中一個可以出去咯，就係黑風洞啊，可唔可以去啊？唔係天鐵嚟㗎，好似
又唔係路面嘅鐵路嚟嘅，係即係火車。係啦，只不過高速火車咯，應該係啩？呢度係機場啊。廣州坐到出去市區幾錢話？10蚊人民幣到啦。呢個想食啊，唔好查啦。你睇，哇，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哎呦，咧查到價錢嘅分別啦。快線55蚊，全程大約耗時33分鐘。咁如果慢線咧就下邊呢個啦，就佢話全程大概耗時39分鐘。跟住因為暫停啊，停多幾個站關。車廂根據長時間耐啲，但係咧使費咧就平多30蚊。咁啊，我哋翻去嘅時候可以試下下邊呢個。點解以前咁蠢坐大巴嘅咧？大巴都15蚊啦。唔係，以前係得一種嘅，好似。以前得一種嘅啫。好似就係得一種。哦，嗱，呢度咪啱先我哋嗰度咯，咪啱先我咪喺度買飛咯，係咪？幾方便嘅係，但係就冇現金嘅，一定大家要準備好 Apple Pay， 又或者支付寶啊、微信啊嗰啲咯。不過有支付寶有微信都得㗎啦。冇啊，唔得啊。得，佢話得啦。哦，唔好理佢。咁仲有就係、坐鐵路嘅好處咧就係平穩咯。係啊，嗱咁舒服。坐巴士咧就熬到好癲嘅。試個座位嗰陣嚇，就肯定冇呢啲咁乾淨。或者依家好啲啦。未到中心，係嗰個尖尖嗰棟建築啊，玻璃睇到好多新樓。嚟到中央車站 KL Central 啊，就唔好理嗰啲英文字係咁讀啦，因為咧廣播確實係咁讀嘅啊，同埋個老婆又跌咗頂帽，人哋係靚仔幫我哋執翻啦追住人哋嚇啊！咁我哋嚟過呢度幾次嘅啦已經嚇，但係就可能因為太耐冇嚟過咧，啲路未必認得到。我會去坐天鐵嘅嚟咧，就唔係坐呢啲貴價車嘅嚇，係坐大巴嘅。大巴嘅話咧15令吉咧，先頭喺手機睇，仲有一種好極端嘅方法，因為我哋唔係本地人就做唔到嘅，轉3次車就平好多，平到1/3價錢到咯。哇！蜜雪冰城，我哋去咗酒店先啦。哇！嚟到完全唔同晒，嗰度點解咁多人嘅？冇晒啦，佢呢度。哦，呢度仲賣緊啊嘛！個女講，哇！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呢度有個集市賣衫嘅。咁啊呢邊咧就提款機咯。室內啊，覺得都已經幾溫暖幾熱啦。大家估喺廣州幾多度？今朝早最凍3攝氏度，仲要唔係一個地方，又黃埔又3攝氏度，增城、中新又係。越秀咧，好在就越秀冇咁低嘅。唔知啊，咁你就去坐天鐵應該係啊，應該呢個方向冇錯啦。話好似所有嘢都變到好企理、好乾淨咁喎。以前好似都幾亂糟糟，但係可能我哋唔係呢個地方啦嚇，係跟住個指引咁係啦。我哋揾翻條路啦，係呢個方向先啱。先頭咧，我一路行，聽見後邊有人講稿，好準確嘅廣東話喎。我問咗佢下，哦，呢度仲有寄存行李添，咁啊方便喎。以前係冇嘅電話卡，同埋咧，我哋之前有幾次嚟呢度咧，都係喺度換錢㗎。咁啊，就揸住美金嚟呢度換嘅，匯率好靚，又或者人民幣都 OK。依家好似冇得咁樣換嘅喎。東路係咪好似嚟過㗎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係，我哋有個肯德基喺嗰啲行入邊啊，換貨幣嘅。啊，係啊。即係喺依啲細嘅行。係喺上邊換貨幣嘅。啊，依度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，認得翻啦嚇。啊，依度上去。係，好似係呢個方向上去嘅。哇！呢度係中央車站啊，咩都有得坐啦嚇。呢個 KTM，我哋要揾個 Motorway，唔係呢兩個嘅，
好似係2樓，係嘛？係啊，隱約見到好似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大家肚餓咧，仲可以喺度食埋你嘅午餐咯。LRT 啊，嗰個係 LRT 唔係喎，我哋唔係 LRT 喎。係啊，嗱，搞清楚先啦。呢度咧係咁嘅，吉隆坡咧有好多款唔同嘅軌道交通㗎。啊，應該繼續往前行，係嘛？唔係呢個啊嘛，下邊啊嘛，買飛咧呢個。頭咧喺機場出嚟咧就我醒，個老婆係都話唔係嗰條路，點會唔係一個咁鬼大嘅字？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到老婆醒啦。我揾極都揾唔到個毛驢圍喺邊，即係單軌鐵路啦嚇。而家個老婆揾到啦，呢度仲有霸王茶記添。哦，個中國牌子喎，呢個又係。不過揾個洋人嚟賣廣告咯，代言咯，賣內衣㗎啦嚇。呢個大城市啊，亞洲之中高㗎啦，都清晰，繼續行。又或者係隻貓，我喺度猶豫緊，究竟喺呢度食嘢先啦，一陣時去到酒店先嘅，其實都冇乜所謂，因為而家點半鐘去到嗰度嘅話，2點未入住到都好正常。太晏食亦都係唔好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去到再講啦。終於揾到啦，咁耐未嚟過，喺呢度可以買飛嘅，就唔使一定喺嗰度買飛。睇下邊度入站啦，定係食嘢？入站去咗嗰度先啦，好唔好？點知你又話飽又話食？冇所謂啊，冇所謂。我哋就要行咗嚟啊！入嗰個咩小人洞嗰邊咁啊？係邊個站啊？要讀懂呢個地圖咧不容易啊嚇！我哋去第7號嗰個站咯。其實佢呢啲五顏六色嘅就相當於我哋1號線、1號線、2號線咁嘅意思啦。即係但係佢咧就有 LRT、有 MRT、有 ERL， 哇！複雜。我哋就1、2、3、4、5咁啊，路7、8、9、10嘅。係。哇！我哋大鄉里出醒啊嚇！因為好多嘢都搞唔掂，真係喺國內方便咗啊！其實就喺嗰度啊，打車就得啦嘛。我哋原先係打車嘅，鬼知出咗去地鐵站。鬼知睇小紅書咧就講話東南亞好兇險，但吉隆坡唔關事噶嘛，就要行手扶梯都冇嘅，要行步行落嚟，轉咗幾次，掂。終於到啦！嗱，事情係咁嘅，即係我大概方向嘅啫，就係呢邊啊，啲差唔多係咁上下噶啦嚇，就係對面嗰棟樓，但係要睇下點樣過馬路咯。不過還好喎，又唔係好熱喎，係又唔係熱到好似喺廣州嗰啲咬住啲汗啊咁樣嗰種感覺喎，還好喎。根據我認為咧，應該就喺對面嘅，但係咧而家過唔到對面，咁點辦咧？我哋只能打車。係啊，阿司機就在路上㗎啦。係啊，10蚊。到呢度咁啊，等過馬路行咗幾步路，發現咧真係好少 Tesla 㗎。先頭我上網查過啦，幾個原因。最大原因當然就係油價平啦，平到係咩境界咧？有人做咗個計算，國內油價92口汽油係接近8蚊，你係當8蚊啦。知唔知佢92啊，相當於你95咧又？嗰啲唔係咁計嘅，呢度係3蚊95口汽油咁嘅，咁啊冇92啊。係啦，然之後咧仲有咧終於見到一部 Tesla 啦嗰度睇唔睇到？因為啲油價咁平咧，人哋係冇必要買 Tesla 嘅，就係為咗興趣愛好嘅。而且咧吉隆坡唔係馬來西亞呢邊咧，佢汽車係冇報廢嘅制度啊，只要你架車唔壞，一係仲開得咧，都係仲可以開嘅，就唔似國內咁咯。嚟到呢度啦，咁咧喺隔離呢個銀行隔離，咁咧同阿老闆聯繫咗啦。佢話去到 lobby 就同佢聯繫咯。哇！大城市啊嚇，嗰邊有賣車嘅，同埋咧有呢啲嘅喎呢度。嘢咧就係雖然而家喺太陽底下行緊，但係唔辛苦喎，行得
唔會話一路行一路抹汗喎，真好。呢天氣嚟吉隆坡嚟馬來西亞都冇錯啦。住過咁多次咧，上嚟呢個房間咧，應該算係最囉嗦噶啦啊！咁啊，下邊等完，又要喺對面行過嚟，行完過嚟又聯繫阿小哥啊，搞嚟搞去，咁咧總共咧使咗幾多錢咧？今日係星期一，我哋星期四朝頭早走，即係1、2、3 4日3夜，即係3晚房，1300蚊人民幣啊，就係咁啦。咁有啲乜嘢咧？會有雪櫃同埋2個，呢個應該係一個乾衣機一個洗衣機嚟㗎，我估。不過應該唔會用。第二，水佢係直飲水嚟嘅，呢個直飲水嚟嘅 ，OK， 直飲水嚟嘅。到電磁爐啦，呢個係電磁爐啊，咁樣直接可以開。呢度下邊咧應該係一個微波爐嚟嘅，如果我冇搞錯嘅話。哇！呢個牌子好 old school 啊！呢度打開咧，原來係咁嘅。你攞個放喺你個袋。又或者呢度打開咧，哦，係一啲小雜物，冇問題。房間開始啦，呢度有2張床，同老婆喺度瞓都得啦。房就細啲嚇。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原來咁樣嘅。穿過嚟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就喺嗰個城市嗰度過嚟咧就係海灘嘅嚇。呢邊咧就係城景，咁同埋仲有呢個下邊咧係有個泳池嘅，係冇錯。咁我啱先問咗靚仔啦，20蚊一鋪，令吉唔係人民幣，咁都可以嘅。不過今日應該唔會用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一個辦公台，可以啊。冇記錯應該仲有一間房嘅喎，係嘛？我就係冇，就係咁大嘅房。我仲有一個 sofa， 冇錯，大城市，哇！需要付500令㗎，咁唔好啊！有咩事點解唔俾打開咧？咁唔好啊！係啊，一開唔好啊！係，仲有一張台啦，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不如去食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都有啲肚餓，而家差唔多3點啦嚇。食個簡餐先啦，簡單單嚇。對面好似有幾間幾好，有陣時係商場裏邊咧，行咗就知㗎。頭就講過電車少，呢度終於見到一個電車嘅充電喺2樓吧，應該嗰個位置啦嚇。老婆就話帶我哋去食土耳其菜，即係前面 BBQ 嗰度。如果冇咪麥當勞咯嚇。呢度充電嘅，睇個樣都似嘅。門未啊？就呢間啦嚇。睇過，哇！唔係淨係夜晚先有嘅呢啲。東菜我估啊，有啲薄餅喎，哇！仲有4隻貓頭鷹，應該唔嘢少嘅。咦？又唔係好貴喎，雞翼20蚊嚇，我睇到啦。或者呢啲醬點呢啲餅食咯，沙律，又或者呢個應該係啲肉串嚟嘅，羊肉，又或者牛肉卡巴。30零蚊嗱，譬如啊羊肉嘅呢個係卡巴22蚊，仲有雞翼啦，同埋呢啲係中東風味嘅。哇！呢啲好啊，呢啲花貴啊，仲要冇食喎。海鮮又貴。喺西華路嗰度貴到啊！我幾百蚊都唔使咩嘢啱晒。仲有雞卡巴麥沙拿，哦。哇！仲有呢個好似好酸，呢個應該係要食嘅。呢個餅啊，烤呢啲餅啊，哇！呢個係應該係5蚊呢個啦嚇。Rocky 啊嘛，呢個啊嘛係嘛 ？Hello， 我哋點好餐啦？呢個係中東風味嘅午餐嚇，有嗰啲餅啊，有嗰啲卡巴啊嗰啲啦。大體上就係咁，價錢都唔算話好昂貴。咁仲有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後邊啊，係有微信支付嘅。咁當然我哋都會先用咗現金先嘅。先頭咧，我哋嗰個酒店啊，原來仲要交300蚊嘅按金嘅。嗰個哥哥咧就話退房嘅時候就可以俾到我哋㗎啦。睇下先，異域風情啊！咩味咧？一言難盡。
茶嚟嘅。萬金油加奶茶嘅味，哇！金油咧即係亞洲汽水啦，再加奶茶。再加奶茶嘅味。哦。即係我咧就最普通嘅梳打水，裏邊係有粒桔仔咯。睇下而家啦。哇！下邊好似仲有啲醬汁咁嘅東西吧？我估佢係會唔會啲桔仔擺咗喺下邊？凍肉骨茶、馬沙拿啊，馬沙拿。飲品喎，但係因為嗰啲料再加啲茶。飲過啦，個女形容得好貼切啦，就係肉骨茶咯，但係係甜嘅，但係凍嘅。哇！呢個鐵板上嘅喎，同埋咧唔知點解一人跟個飯㗎，我睇你點食，我哋以為冇飯嘅。大餅啊！係啊，個大餅唔係好大嘅，呢個又係卡巴咯。咁啊，佢仲有呢個咧就炒飯嚟嘅，同埋有醬汁。哇！唔得佢咁多個貓頭鷹啦。咁多貓頭鷹啦。幫我影下。仲有啲醬汁，哇！我睇下要點樣開始食先啦。切開佢嘛。哇！啊呢度下邊有片樹葉嘅咧，應該係啲香料嘅東西，我估唔到。切開晒佢啊！哇！嗱，同埋啲米咧，我哋見到啊，係呢啲長嘅幼嘅米嘅，唔係話唔好啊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都會盡量克制食嘅中國菜，甚至乎係廣東菜。唔係唔好，而係呢啲性價比更高。喺廣州冇咁好食之餘咧，仲要貴得多得多得多。你想食邊個飯啊？乜嚟？譬如話新疆老街嗰度咧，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哇！呢一個係佢好似係咩啊？就係羊肉啊，羊肉飯。我呢個係咩肉啊？你嗰個係好似係牛肉啊？唔識㗎嚇，咩都支落去嘅。仲有呢度附近咧，啲酒店咧好靚啊！譬如話，其實喺我正前方咧望過去咧就係香格里拉酒店嚟嘅，應該冇認錯啊！點呢個醬汁，嗰種清新嘅味道咧，我喺蘭卡威試過一次。蘭卡威咧，因為近泰國南部啊，都係好多佢哋信徒㗎嚇。呢個少少辣嘅係嘛？唔係話非常辣。個飯有少少香草嘅味，仲有呢個唔算太辣。哦，仲有個大土耳其餅啊！但係個個都乾真真咁樣乾。啱，突然間個女食咗一半咧，佢話太辣啦，頂唔順，咁啊只能係唔過嚟啦。唉，個女食過都冇計啊，嚇冇計㗎啦，真係好多份量啊！同埋唔辣啦。呢度咧嗰啲卡巴嗰啲肉咧係好大嚿嘅，試下，哇！呢個餅好啊，脆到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咁樣嗱，搣開少少，嗰度個老婆咬過啊嘛，唔緊要啊，鬼叫係個老婆咩？我會咁樣食嘅，即係唔知正唔正宗啊，應該係唔正宗嘅。咁樣捲住佢，咁樣點啲醬汁。你呢個係咪咖喱嚟㗎？個餅係啊。外邊係脆嘅，裏邊係嫩嘅，夾嗰嚿牛肉喺裏邊，點嗰個醬汁，冇得彈，都唔知點樣彈。嗰個牛肉又唔係好韌嗰種嘅喎，點呢個醬汁嘅。咁啊，我唔知呢兩個係咪一樣㗎嚇？咩都唔識㗎，落少少。好好。好食喎。個餅又好食，配埋啲肉又好食。係啊。呢個應該係羊肉嘅卡巴嚟嘅。咁啊，都係唔理得咩醬就咩醬啦。牛羊都分唔出嚟嘅。係啊，呢個係羊肉，呢個係牛肉。羊啊應該。呢個羊肉咧夠酥，一定要點醬汁飽。首先咧有幾樣嘅意料之外嘅嚇，好食係預咗㗎，你因為睇見佢有4隻貓頭鷹咧，差唔到去邊，唔貴，140蚊啫，成枱嘢啊，有嘢飲。咁然之後咧就食到最後啦，咁我哋都係估究竟邊樣肉還邊樣肉，咁啊冇人係完全估啱嘅。
個女嗰碟辣嗰頭食唔到，俾咗我。嗰碟係羊肉嚟嘅嚇。咁然之後嗰碟我話好中意食嗰個好大嚿，因為切嗰個咧，嗰個係牛肉嚟嘅，老婆嗰個雞肉嚟嘅，係嘛？可以啦，就係辣咗啲咯。係辣咗啲我接受到，佢哋喂，呢啲啱開始難接受，幾好，真係幾好，同埋好熱情嘅哥哥仔，即係唔會話哎呀你啲人都唔識嘅，冇嗰種感覺嘅，係啊，冇嘅。同埋仲有最意外嘅就係個兜飯咁大碟嘅，好大兜飯。我哋以為冇主食，其實我哋唔想食咁多主食㗎。唔係啊，好哇，個兜飯，佢係佢一人一個飯。係啊，佢以為我哋唔中意食，其實係食唔晒。係啊，嗰啲飯根本食唔晒，根本飯食唔晒，肉啊食晒㗎，肉啊食晒㗎。我呢度都有小超市啊，mini mart 係啊，買支水先。我想去洗手間，食完咧又入嚟便利店，又入嚟買，我係買水嘅。咦，都有呢啲喎，都有呢啲喎，同埋佢哋好中意咁樣。哇，呢個有趣喎，5蚊8，佢嗰啲冰係咁樣顏色嘅喎，下邊呢隻2蚊6。呢邊啲啤酒係好貴嘅，因為佢哋唔想你飲啤酒啊。始終都係伊斯蘭國家咁，咩嘢啫？但又唔可以唔俾飲，10蚊8號咯。係啊，15蚊啊，圍到。哦，仲有農夫山泉添，5蚊幾。喺下個節目。呢個咯，呢個咪就係食街咯。係啊，就係我哋住嗰度經過啫嘛。先頭如果嗰度食唔到就呢度噶啦。不過好在嗰度都真係好好。間間吃吧。啊，冇嘢冇嘢。因為我哋住隔離嘅啫。我哋住喺嗰度啫嘛。哦。啱啱食飽啊！沙巴。沙巴梗係貴啦，沙巴都冇榴蓮。100幾啊！佢哋冇榴蓮嘅都要揾過。有嗰啲榴蓮啊，唔好食，有唔好食，榴蓮。唔好食。嗰啲榴蓮好鬼難食。好啊好啊！廣東話老細啊，詳細解釋俾我哋聽啦。沙巴冇榴蓮，所以貴。我信㗎，係因為見過啦。咁我而家因為太飽，唔食住嘅啫。晏啲先。沙巴嗰個黑刺啊200蚊定100蚊話？100幾100幾1 kg，一稱係200蚊。哇，200蚊。跟住佢話嗰啲貓山王88， 88。呢度係黑刺，即係88。係。跟住有老細話：，誒沙巴冇榴蓮嘅，梗係貴啦。就係咁講完啦。呢度就商業區咯，又有寫字樓，又有餐廳，啲咪好頂級嘅中東菜咯，係咪？我估嘅咋，因為睇到好似嗰啲阿聯酋航空嗰啲字咁。嗱，喺香港用個高德地圖都話好，咁啊，大家都香港觀眾試過啦。原來吉隆坡呢度咧用佢咧都好好嘅。咁啊，嗱，我哋咧就喺雙子塔啊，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就得㗎啦。你要做嘅咧，淨係要知道佢個叫咩名啊，英文名叫咩喎？咁你寫 KLCC 咁就得㗎啦。又或者嗱，伊勢丹究竟係玩咩嘅咧？你咪就日本百貨公司咯。咁你大概要知道呢一樣嘢，咁啊嗰度咧就係名店城啦。再行前少少咧就係雙子塔。我哋睇嗰啲亞冠啊咁嗰啲咧，冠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啊？恒大攞咗2次嗰個咧。咁有時嚟到吉隆坡打比賽或者吉隆坡有冇球隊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總之嗰啲宣傳片啦就會見到雙子塔嘅啦。你到前邊已經寫住 KLCC。哇哦！呢度都係冇燈嘅喎，都係要等啲人過咗車先過得。仲有咧，呢邊啊電車少啊，但係都唔覺得好熱嘅喎。如果廣州咧而家冇咁熱咧，係因為電車多啊嘛。但係呢度電車唔多都唔熱，還好。年啊，差唔多冇10年都9年嘅。先頭咧，我哋就係降落嘅時候咧睇相啊，咁啊睇到係23年啊，好似係嘅。唔係26年，更正26年嘅相咯。以前最後一次去玩就去咗泰國。係啦，疫情之前去咗一次泰國，咁啊疫情啦，跟住一路斷咗幾年佢啲相，到近期先出現翻。冇錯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哇！不過呢個角度影相咧就唔算太靚。咁我嚟呢度其實有咩做咧？第一個就影相，揾個靚位；第二個咧行裏邊啲名店城。名店城啦，有 Chanel 啦，有 Loewe 啦，有錶啦。
佢亦都有佢哋啲大公司啊，咩石油公司啊，全部喺齊度嘅，喺度辦公。波咧嗰啲唔係馬來西亞啲石油平啊，所以咧佢哋好多嗰啲我哋俗稱叫農民兜，即係 pickup car，即係嗱前面嗰種啊。咁啊，今朝咧我哋打Grab 去機場咧，都係坐呢種，係啊，只不過改裝過啫嘛。呢個日本嘅，咁啊同埋福特嗰款我都見過 F150啲車咧喺國內咧係唔俾上牌，同埋佢係會報廢㗎。好多人咧幾十萬買部咁樣福特咧，真係唔係好划算啊！淨係上到高速公路，市區又入唔到，咁所以咧嚟呢度見得多，隨隨便便都係，但係嗰啲車唔係幾好坐嘅。靚牌子啊嚇，隔離有巴黎世家，Dior， 哇！呢層唔啱我哋睇下，賣錶嘅，個阿媽帶住個女嚟行集市，回憶童年，都係啲中國嗰啲零食係嘛？哇！哦，有呢個好多年未食過㗎啦，呢個我都唔知叫咩名啊！喺呢度又有嘅，有威化餅啦、鹹水角啦，唔知鹹定甜嘅牛耳仔呢個應該係好型啊！呢個印度小哥。其實咧，即係真係有時候唔好帶有偏見啊！我今日咧機場見到有幾個好鬼有型啊！佢哋咧又打扮得好精緻喎，佢啲鬚咧又唔似我哋咁樣亂鬼咁嚟。呢個都幾靚仔嘅，真嘅。做小哥都喺個發財樹下邊影張相，幾好啊！焦到個頭，好似斯朗拿度咁啊！大家都中意財源廣進呢樣嘢咧，係無分種族嘅。我可以同大家講。無論你係信乜都好，啱唔啱啊？嚇，中國嘅農曆新年咁樣，所以咧就好多中國風嘅蘇芬啲人賣啦。呢個係一隻種嚟嘅，製得幾好啊！甚至乎好過喺廣州好多添，我咁講應該唔過分啦。上邊都仲有。呢個賣種精品，隔離咧就屈臣氏，有雞仔餅，商場都有啲餐廳嘅。上次嚟就掂行掂過，我記得上一次嚟咧，當日落好大雨嘅，我係着住拖鞋嚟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到依家就陽光明媚啦。睇清楚上邊仲有三藩市咖啡添，佐丹奴啦。咁後邊咧就仲有西班牙嘅時裝咧，就日本嘅超市咯。咁啊去行下日本超市伊勢丹啊。隔離仲有壽司賣添。呢度仲有隻熊貓，哇！幾錢啊9蚊？10蚊，好啊，即係15蚊。你而家食啊嘛，唔得。好啊！呢個好啊，又或者你第款味道，不過都係呢個。青嘅好食啊。係青好食。蘋果16蚊9毫9。美國青蘋果，好。咁咧有好多產品都嚟自中國嘅，包括有時候見到呢個金啦，嚟自廈門。你話我哋會唔會揾到嚟自廣州或者廣東的東西咧？有應該廣東應該唔難嘅，呢啲就喺國內應該而家平咗好多。今年1kg 呢個賣幾錢啊？哇，都要成100蚊，咁仲好貴喎！佢呢度又係好似廣州咁啊，嗰個福字印上去，有提子啦，各種嘅提子啦，
嚟自全世界啦，美國㗎啦、澳洲㗎啦、日本㗎嘛，129蚊，哇！淡雪有會有好嘢嚟嘅冇咁貴啊？，我點知啊？日本可能仲貴啊，又或者香蕉啦、火龍果啦、芒果，哇！芒果平啊嚇！真係芒果平啊，好啊，攞翻去酒店食啫嘛，咁大酒店係咪？買芒果，哦，仲有隻蟻喺度爬下爬下添，夠新鮮啊！喺泰國咧就係買泰國芒果咯，泰國芒果冇咁甜嘅。因為我是他。便當日式便當16蚊，即係20蚊左右啦。係壽司20蚊喎，呢一盒都唔平喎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同翻到吉之島啲色好似一般啲，唔夠吉之島好嘅。食咗啊，今晚就唔使出去食。係啊，梗係冇理由嚟食呢啲嘅。哇！呢個你最睇靚，到嗰個呢個最靚。整盒啦，啱食咁冇唔食啊！誒，大家講個古仔。我出發之前嘅嗰天中午，我就去咗一個好出名嘅連鎖式日本壽司店，咩名我真係唔敢講。食完之後中午就嘔，我係中午食完中午就嘔，即係真係快過打針，嘔咗2次。唉，咁啊，我而家嗰個胃咧仲有少少嗰個橫膈膜咧就有少痛，真定假？少少啊，不過唔想嘔，冇問題。哇！我睇見都驚，哇！邊度10蚊啊？呢個啊，哦，呢個呢隻係可能唔同嘅，本地魚啊，本地魚頭但嗰個23，呢個10，可能啲日子唔同啩，唔係一樣，一樣，可能係唔知，應該係品種有啲。可能係咧。今日咧有位網友啊就發咗喺紐約嘅哈根達斯係幾錢？我記得呢個差唔多啫喎，差唔多廿。差唔多啫喎，價錢嚇。呢咁啊係呢個貴過紐約嘅嚇，紐約係做特價哈根達斯，28蚊8。呢個係28蚊8，大概係幾錢嘅美金啊？等我睇下先，睇咗啦嚇，28蚊8咧除以4蚊半，1蚊美金4蚊半，咁即是話大概係，如果你當5蚊嘅話就6蚊咯，嚟到6蚊一盎呢一種，差唔多啦。我講美金啊，我啱先睇過張相啦，喺美國嗰款4蚊美金，呢度係圍到6蚊美金，咪爭2蚊。翻到去貴啊！翻到廣州我睇我都唔敢睇嘅。真係貴到啊！啊，呢度攞緊雪糕啦，哇！哦，上邊係雀巢，下邊係朱古力，誒揾啲未食過㗎啦。呢啲都要寫到啊！呢個嗱呢個5蚊8隻，嗰係喺嗰個島度10蚊啊收。我食美祿上邊，或者貓山王隔離6蚊半啫呢個。呢個貓山王。嗰個貓山王。嚟睇豬肉啊！五花肉41蚊，都唔平。免治係100 gram 啊，14蚊，即係20蚊左右啦。即係150。仲有呢啲40蚊我都。呢啲打邊爐嘅豬肉嗱，佢呢度16蚊8蚊100 gram，即係8540蚊嘅圍到。嗯， 40蚊係佢哋嗰個貨幣馬幣，都唔平喎。唔平啊！豬肉，咦咁多人嘅咧，玩咩咧？究竟佢哋喺度望咩咧？我哋過去睇下啦。啊，嚟到亞洲中心唔做唔得嘅呢樣嘢。上次我哋嚟到呢個時候咧，落大雨啊，好大雨啊，咩都睇唔到。依家咧應該睇到啦。呢個位咧影相都 OK 嘅啦。咁啊，再後啲梗係再靚啲啦。咦？呢度係咪唔同咧？嚇？呢度啲睇唔到個頂喎。誒，睇到個頂啦！哇！啲位高正發晒出嚟啦。再後啊，唔後啦。睇下坐得幾開心，坐得幾舒服，幾悠閒，係咪？酒店咧其實都幾好嘅，除咗阿小哥啊忙啲之外咧，喺呢度行路翻到去啊10分鐘咋。大概我都睇到邊度，唔知有冇睇錯。而你晚上未必能夠清晰咁睇到雙子塔咧，其實行過嚟都唔係太遠嘅啫。啊，呢個機位好啊！